嗱，今日咧我哋又嚟到中澳春城啦。咁我哋喺呢邊咧就做咗好多單位嘅。咁今日咧帶大家去睇一套咧，就係香港業主嚟嘅。咁佢哋買翻嚟度假嘅。咁我帶大家上去睇下我哋裝出嚟嘅效果係點樣。嗱，而家咧我哋就上到嚟單位啦。咁呢個單位咧就係一個115平方嘅4房嚟嘅。咁我而家帶大家睇睇我哋裝出嚟嘅效果。嗱，你而家入到嚟呢個位置，你會見到一個飯廳嚟嘅。咁我哋喺呢個位置咧做咗個餐邊櫃嘅設計。咁餐邊櫃咧呢個中間咧就留空咗一個 C 字位，可以攞嚟擺下啲小家電啦，上邊攞空佢擺下啲裝飾品。同埋咧我哋會局部搭配咗啲叫做玻璃圍牆，咁樣整體個感覺有啲輕車 feel。咁我局部位置咧會做咗啲圓弧位嘅設計啊，包括啲邊度睇到嘅。做啲圓弧位嘅設計，令呢個櫃整體個感覺咧就會更加有少少藝術感嘅。嗱，呢邊咧就係一個電視背景牆，我哋做咗一個叫做懸浮背景牆。咁中間咧我哋做咗個內嵌嘅不鏽鋼嘅壁龕，中間可以就內嵌部電視啦，呢度做翻幾個開孔牆，可以擺下飾品。咁落邊咧我哋做咗一個一字形嘅電視櫃，咁中間咧我哋設計咧就做咗一個拖筒，就攞嚟收埋嗰啲插座啊、插蘇嗰啲嘅，咁樣望落去整體就會美觀啲。嗱，呢個廳咧，我哋做咗一個空管機嘅設計嘅，咁就相當於將部空調嘅床嚟添加入邊啦。咁整體望起身就會比較美觀嘅。咁同埋成個廳咧，我哋做咗個懸浮頂嘅，就做咗一個木柱嘅燈天花，加埋嗰啲位度啦。咁整個氛圍咧係會比較warm、比較舒服啲嘅。咁同埋呢個屋主咧，佢係比較中意啲粉色嘅牆，你可以睇到成個單位嘅牆身咧都有粉色嘅，咁現場睇係會比較溫舒服啲嘅。嗱，而家咧我哋嚟到房間呢個位置啦，咁呢邊咧就有一個細客房嘅，我就可以去睇睇啦。我哋喺入邊咧就做咗個榻榻米嘅設計嘅，咁榻榻米下邊咧，我哋就做咗啲拖槽，充分利用呢個空間，可以多啲儲物空間。嗱，咁呢邊咧做咗個衣櫃啦，同埋書台一個連體結構嘅啦，整體做空間實用性就會大好多嘅。對面就有一間客房嘅，嗱，呢間客房就簡單啲，我哋就做咗啲基礎嘅衣櫃啦、床啦。但而家咧，我哋就過嚟睇睇個主人房啦。一入到嚟咧，我哋呢度做到大衣櫃嘅，咁衣櫃側邊咧，我哋做咗個開放格，主要攞嚟擺下裝飾品啦，擺下包包啦。咁下邊咧，我哋做咗個櫃嘅，就充分可以做多啲收納空間啦，係嘛？咁跟住呢邊咧，就做咗個大衣櫃，係比較溫馨舒服嘅，都會連埋呢度有一個床頭嘅背景設計。個衣櫃邊咧，你會睇到做咗啲弧形啊，同埋撞色嘅設計嘅，咁整體望起身更加充滿啲藝術嘅元素喺度嘅。嗱，而家咧我哋嚟到嗰個陽台位置，我哋陽台咧呢度設計咗一個洗衣機櫃嘅，上邊咧我哋仲可以收埋到熱水器入邊嘅。咁跟住咧呢兩邊咧，我哋上下就做到啲收納櫃啦，充分去利用翻呢個空間嘅。